大家好，我係 Hannah。今日咧，我哋會做嘅係油嘅 mini doodle 啊。咁咧，我哋咧需要嘅材料咧係可以有一啲oil pastel 啦，跟住咧可以有另外一種嘅 oil pastel 啦。你中意咩款嘅 oil pastel 都得㗎。或者一啲 colour 如果你冇 oil pastel 都得㗎。我就係唔知點解中意 oil pastel 啊。咁我哋一定要一啲 colour pens 啊。如果你中意冇顏色嘅，你可以唔冇顏色。今日咧，我會有一個African 嘅佢係 warm colours。咁我揀呢個咧。呢個似 African 啊，呢個似 African， 呢個似 African， 呢個似 African 啦。咁咧，我咧African 啊，佢哋係warm colours 嘅，咁所以我哋嘅橙色、紅色、黃色、綠色。跟住粉紅色，大概係呢啲顏色啦，大概係呢啲顏色咁啊。有橙色、黃色、紅色、綠色、深綠色、淺粉紅色、超淺嘅粉紅色。咁咧，我哋而家開始油啦。我覺得應該盡量唔好用 oil pastel，oil pastel 好粗啊，唔適合用呢啲細嗰啲啊。咁咧，我哋咧而家開始啦。我要調整。咁咧，我哋咧首先咧係紅色先啦，唔知點解咁中意紅色啦。咁咧，我哋咧要好細緻咁樣油下，show 俾你睇，盡量咧，你盡量唔好，係咁 scribble 佢，好靚咁樣，好輕力咁樣。油佢就得㗎，唔使太大力嘅，太大力咧唔好啊！太大力咧會整爛個 page 啦，就另外一個 page 會有啲凹痕咁樣㗎啦。咁我做到喺呢度，跟住我個紅色就做完啦。咁咧，跟住咧，我咧就俾睇先，睇唔睇到？大家應該睇到嘅。咁咧，我而家用黃色加橙色做個 shady 嘅鼻。咁咧，我哋咧首先咧，有側邊少少咁樣啦，跟住 shady 啊，好犀利咁樣做啦，跟住咁樣做啦，然之後我哋咧就油咗佢喺黃色啊，唔知係唔係啦，但係試下先啦。我啲同學咧可以整到好靚嘅，但係我係做唔到咁嘅。咁樣都唔知大家睇唔睇到？最近啲，咁樣有少少橙橙地，唔知能唔能啊？咁樣我咪深色少少，然之後咧這邊咧就是咁樣做，好細。呢個都幾靚下，係
我哋而家由另外一邊，用紅色，而家快啲。大家可以唔使 copy 我㗎。你哋，我呢個係校長嚟嘅。如果你睇到呢個，你都可以跟我咁樣做。而家我用粉紅色，唔知點解唔中粉紅色。呢個紫色嚟嘅，啊唔可以紫色嘅喎，搞錯咗添。呢個係咪紫色？有少少粉紅色。可以有少少黑色，但係唔可以太多，太多唔靚，太多我都咁咯，大概咁咯。跟住咧，我哋呢個係咁樣嘅呢個。跟住我哋用深綠色做淺綠色。深綠色我哋首先咧搞幾個一啲咁樣啦，跟住咧我哋一路游咗去啦。係咪我有少少 bit different？ 咁樣，咁樣，得唔得？咁樣我係我睇到嘅。跟住咧，橙色。搞翻近啲先。咁樣，仲有啲位置係深嘅，但唔好太大，游多幾次就得㗎啦。咁樣少少深咗，有啲出界。跟住咧，我呢個做個深綠色。唔知咁樣明唔明？有少少出界，有啲深色嘅。跟住咧，我哋咧，用個 mix 啦。首先紅色啊，黃色咧，黃色呢邊。用個紅色先，紅色喺呢度。好了，咁樣，呢個橙色啊，咁多，有黃色啊，咁樣啦，跟住綠色啊，淺綠啊呢個，深綠。好想有啲再嚟啦一個，好，咁樣中間咧，中間大概係咁嘅，大概係咁嘅，
咁樣。仲有我哋咧可以中間咧做個 rocket 嘅顏色。呢個橙色。咁啊，跟住出面咧就用個綠色。我而家 grushing 啊，因為已經11分鐘啦。講笑嘅，大家唔好學啊！要撐得出去。你哋可以做靚過我哋啊，靚過我啊。咁咯，因為我要寫日期，我中意紅色嘅。今日幾號啊？今日廿二天。咁啊，拜拜。下次想我睇咩 comment，拜拜。